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返到嚟我嘅 channel。咁上回就提到呢，我哋喺大阪玩咗4日啦，咁跟住我哋就出發去咗京都啦。如果你未睇我嘅大阪 vlog，就即刻要去睇下啦。我哋喺京都有參觀神社同埋食咗好西，仲特登走咗去宇治嘅中村藤吉本店，但係差啲就食唔到啦。我哋由大阪出發搭 JR 去到京都，大概半個鐘就到，勁快。去到車站已經感受到呢，其實同大阪好唔同 view。佢連個月台都係勁靚啦，有櫻花，又有佢哋最 signature 嘅神社。跟住我哋就去咗酒店 check in 放低行李。咁我哋間房個空間都唔錯，有張大床啦，仲可以將個篋咧平放嘅，仲有非常非常重要嘅空氣清新機，都幾推薦呢間酒店，因為其實佢喺 JR 站對面啦，好方便。趁住天未黑咧，我哋就去埋福建道河大社啦。落車嘅時候見到好多人，本身以為呢個天氣都 OK 啦，應該可以上去望下，同嗰啲 IG 成日見到嘅鳥居打卡。咁點知呢，當我哋已經做好晒要行上山、行勁多樓梯嘅心理準備之後呢，先至發現因為今朝呢落咗大雨，神社呢就冇俾遊客上山，直接封咗個入口渠。咁我哋就唯有喺神社入邊兜個圈，再問下啲御守，周圍打下卡望下咁樣啦。等到差唔多天黑，我哋就返到去四條河原町嗰度揾今晚嘅 dinner 啦。呢邊嘅感覺呢就城市好多，基本上呢都係鋪頭啦，同埋百貨公司啦。餐廳呢喺夜晚都要排隊嘅。好彩呢，之前大概有望過下啲唔同嘅餐廳。咁我哋就去咗一間本身我哋想去佢哋大阪分店嘅 Kaiten Sushi 度啦。佢係一間高級啲嘅回轉壽司店。咁我哋就嗌咗拖羅啦、三文魚子、左口魚、海膽等等。啲刺身呢都好甜好新鮮，上菜都好快啦。喺個 mon 度嗌完之後呢，好快就會喺你面前出現噶啦。我哋食飽飽呢，就搭巴士返咗酒店。嚟到日本就梗係要去七仔度買返啲宵夜啦。我呢，就貪新鮮，買咗個切卡蛙嘅杯麵，入邊仲有切卡蛙頭嘅魚蛋，勁 Q。早晨，第二日天氣不似預期，朝頭早一直係咁落雨，但係因為呢一日呢係我哋唯一一日成日都喺京都啊，所以呢都係照搭巴士去咗清水寺。沿路行上山，左右兩邊呢都係鋪頭，有賣嘢食啦，亦都有好多賣陶瓷嘅。但可能因為係平日，天氣又唔好，所以呢都唔係好多間有開門啫。行下行下就去到清水寺啦，慢慢順住啲樓梯向上行，就會去到清水寺。雖然一直都落緊雨，但係都感覺到好寧靜、好舒服嘅。呢啲落雨嘅聲音呢，仲加上咗幾分與世隔絕嘅 feel 啊！因為天灰灰又濕，所以呢，我哋望咗幾下就落咗山啦。落山嘅時候，我哋行咗去另一邊，哇！咁呢邊個景色就非常之唔同啦，有更加多古色古香嘅鋪頭仔啦，同埋小屋。雖然落雨，但係你都冇話佢都幾多人㗎。順路呢，仲去埋附近嘅八坂神社。穿過八坂神社呢，就去到紫園，我哋食 lunch 嘅地方啦。呢一間呢係食鴨肉拉麵同埋煎麵嘅日法 fusion 鋪，喺條巷仔入邊啦，間鋪唔係好大，大概有10個位左右啦。基本上呢都係 walk in 啦，然之後喺鋪頭出邊排隊嘅。佢哋嘅 menu 好得意，全部都係圖啦同埋 emoji 嚟嘅。我哋就嗌咗一碗拉麵，一碗煎麵。
slow cook 嘅鴨肉非常之嫩滑，仲係啱啱熟嘅感覺。啲煎麵呢就加咗少少cherry sauce 咁樣啦，酸酸甜甜都幾特別嘅。拉麵湯底呢就好輕好甜，非常之推薦大家去試下。我哋去埋花見小路呢，就差唔多行到返市區啦。跟住呢，我哋就過咗河，嚟到呢一間呢有河景嘅 cafe 去試下佢哋嘅 pancake。佢哋嗰隻 pancake 呢比較實心啲啊，唔係嗰啲好空氣感嗰種嘅。試佢哋嘅原味呢更加有蛋香。我哋另外呢都嗌咗個朱古力 mousse， 都好香濃嘅朱古力味嘅，加埋啲 cream 呢都幾好食。食飽飽就去埋紫園嘅 Tokyo Hands 度行街。日本呢都真係文具控嘅天堂。一支筆有超多色啦，寫出嚟好睇之餘呢，本身支筆都好靚，真係好難 control 咯。因為今晚太晏食 lunch 同埋下午茶，所以其實都唔係好肚餓。反正行咗咁多路都攰啦，就去超市買咗啲壽司，返酒店一路休息一路食啦，完全係養生系嘅旅行啊！第3日朝頭早咧，天氣比較好，冇落雨，咁我哋就諗住盡地一鋪去多次伏見稻荷大社，睇下可唔可以上山睇鳥居啦。好彩嘅係呢，今次我哋有得上山啦，而且呢，因為我哋好早就到，人唔係好多，咁就終於可以見到喺 IG 度成日見到無窮無盡嘅鳥居啦。其實我哋今日呢仲有其他行程嘅嘢，所以呢，我哋都冇行到好高就走咗啦。最後一日梗係嚟宇治啦，反正都嚟到京都啦，搭多幾個站又係半個鐘就到。講起宇治，大家都會諗起抹茶，但我哋今次除咗抹茶之外呢，都想睇下嗰邊嘅2座神社，宇治神社同埋宇治上神社。咁神社呢，其實同宇治個 JR 站呢就唔係好遠嘅啫，大概行20分鐘到就到噶啦，全部都係平路嚟嘅。左右兩邊呢就係鋪頭啦，慢慢就變成民居。比起京都嘅清水寺啦，同埋伏見稻荷大社，宇治嘅神社呢就細間啲，但係呢都非常之心曠神怡嘅地方嚟嘅。而呢2座神社呢都有佢哋嘅御守啦，同埋御朱印。喺宇治周圍行下，其實都幾舒服嘅，有啲好慢活嘅感覺啊！最後就梗係嚟到去宇治嘅重頭戲，去試佢哋嘅宇治抹茶啦。咁我哋就揀咗喺 JR 站對面嘅中村藤吉本店。入咗去之後就即刻勁後悔，冇一嚟就排隊先，因為真係有好多人慕名而嚟啦。我諗我哋都等咗大概差唔多1個鐘頭。本身呢仲以為因為要趕飛機呢，我哋就要放棄食。中村藤吉本店嗰度除咗有一間 cafe 可以食到用中村藤吉產品製作嘅甜品之外，仲有一間呢賣佢哋產品嘅鋪頭嘅。咁不時都會有啲試飲嘅茶提供啦，咁其實都勁香。如果我唔係嗰度試飲呢，我都唔知道原來呢玉露係咁正嘅。輪到我哋嘅時候呢，我哋就被安排咗坐喺室外，雖然冇冷氣，但係對住呢個園景去品茶同埋食甜品都幾 relaxing 幾 enjoy 嘅。咁我哋就嗌咗一個本店限定嘅抹茶巴菲啦。呢一個竹筒入邊呢有好多層，例如有抹茶雪糕啦、抹茶戚風啦、白玉、紅豆、果凍、脆脆等等，仲有一個本店秋季限定嘅喝珠茶嘅巴菲，我哋都嗌咗嘅。入邊就有啲栗子 cream， 有 jelly， 亦都有啲芋頭嘅餡啦，有白肉咁樣。我就覺得幾特別嘅，都幾推薦嚟。不過呢，就要早少少嚟，咁就唔使等咁耐啦。跟住呢，我哋就急急腳搭 JR 返京都嘅酒店，攞埋行李，再返關西機場返屋企啦。多謝你哋收睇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